好緊張啊！好啦，啱啱咧我就估完啦，咁而家咧就到 Celia， 我俾嘢佢估啦，請戴上眼罩。好，第一樣。我錫佢先啦。凍嘅。係啊，凍噶。好奇怪。我舐下佢。哇，好凍喎！係凍到好似雪櫃拎出嚟咁嘅喎。都冇乜人會擺到雪櫃嘅啫。可唔可以咬下？唔好咁大力喎，但係。啊！哇，好硬啊！係咪錶嗰啲啊？誒，似啦，但係唔啱。螺絲批？近啦，係工具型啦。但係你已經估咗2次啦，咁啊，仲有1次機會，咁你再試下先啦。我嚟俾我舐下。哦，膠剪。唔係，可以除開眼罩睇下。咩嚟㗎？其實已經贏咗啦。我唔制啊！咁就第2樣啦，而家我覺得幾靚嘅呢樣嘢。啊，靚㗎！靚啊！得好多嘢都好靚㗎喎。都包括埋你啊！我試下錫佢先。又係凍嘅。又係凍嘅咩？好似水晶嗰個凍喎，係咪水晶嚟㗎？水晶唔係。之後嚟咯。啊，布嚟㗎喎，頭先凍㗎喎，又有毛又有水晶。係啊。毛公仔，係咪毛公仔啊咁？唔係。我可唔可以咬啊？咬啊，可以啊，咬呢個位啦。哇，咩嚟㗎？一碌嘢㗎喎，長形咁樣一條一碌嘢嘅，跟住係用布做，上面有水晶。會出街用嘅，出街就一定。嚇，出街用？即係鬧。頂你唔係鞋啊嘛？係啊。真係㗎？係啊。你將你鞋放喺個口度，硬嗰套係個渣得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將我對高踭鞋個踭放到我個口入面。係啊，估中咗啦！咁啊，而家嚟到呢樣嘢啦。好驚你拎嗰啲咧咩昆蟲啊，嗰啲識喐嗰啲，我真係殺咗你啊！我諗喺你間房應該冇揾到啊，如果揾到都幾恐怖。不過咧，我呢個咧都係喺你哋呢間房度咧幾個角落頭揾到。角落頭？係啊，我唔知你擺咗幾耐。嚇！我因為都幾污糟嘅時候，我覺得我錫下佢先。好，錫下先啦。布嚟㗎？係啊，布嚟㗎。你喺地下揾到㗎？係啊。地下？唔係抹地嗰啲布啊嘛？唔係，近嘅，不過都好近。地布好污糟。你會出街用嘅，你咬下或者舐下啦。唔會係底褲啦。我唔會出完街翻到屋企就除咗條底褲擺到地下㗎。啊！我出完街翻到屋企除咗佢擺落地下，唔係襪啊嘛？係啊。好核突！你擺落我個口度，你地下執㗎？喺地下執翻嚟㗎，呢個好核突。我嗰3樣咧，佢就估完啦，佢就淨係估中咗2樣，但係佢俾我估咧，我3樣都估中，勝負咧就2分啦。跟住落嚟咧就要大懲罰 ，Celia 嘅懲罰咧就係要落一半妝。可唔可以唔好啊？因為我相信好多人都好想睇佢落妝嗰個樣係點樣。好緊張，究竟會係點嘅樣咧？因為我認識嘅 Celia 都係化住妝咁，未見過佢素顏，好靚啊你！笑完未？對眼好似差得最多係對眼。好啦，完啦。今日條片咧就嚟呢度，咁好多謝 Celia 咧同我玩呢個挑戰，佢亦都受咗佢應有嘅懲罰啦。咁如果大家亦都有其他嘅挑戰咧，想我去挑戰嘅話咧，咁歡迎喺下邊留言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， 仲有 like 個 Facebook page，follow 埋 Instagram， 仲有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隨時為你無限嘅驚喜。可以 follow 埋 Celia 嘅 IG。我哋而家1星期1條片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